今日咧，我哋咧嚟到呢一個叫做 Teamlet 啊，睇下有啲咩特別嘢介紹俾大家。入到嚟咧，我哋全部除晒鞋啦，咁樣 OK。咁啊，陣間做啲咩咧？轉頭話俾大家聽。OK， 我覺得幾廿歲啊，陰公我哋除鞋啊，一除最開心就係小朋友，係嘛？小朋友最開心嚟呢度，真心嘅感受。我唔記得幾點鋪鞋啦。嚟到咧就玩呢一個水陸風船，一個咁啊，感受下個氣氛。OK。喂，之後就完啦。喂，玩完啦喎。玩完啦喎。You finish。沙漠我哋而家有啲沙漠嘅感覺。有沙漠。感受下，呢啲係藝術咯，我唔識。藝術。哇，好開心，可以做下。嚟到呢度咧，最中意睇地下，好有感覺㗎。最有藝術品就喺呢度啦。以為遠咧，原來咧仲有一個深啲嘅水灘，唔知做咩。可能係日本嘅溫泉水啦，但係可能你洗個水，揸住個水嘅溫泉水。哇！水災啊！哇！呢啲就係藝術啦，你睇下。哇！人海浸溫泉，真係要感受下。喂，有鯉魚喎，媽，喂睇下喂，有鯉魚喎。嚇？邊啊？假嘅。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波波池。大人波波池，大人波波池，喺度感受個天，俾大家感受一下，就係咁樣啦，哇！我真係好沉溺喎。即係好似喺個宇宙度咁樣。嗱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完呢一個藝術館啦。OK， 大家嘅感受係非常之好藝術係咪？係啦，咁啊有機會大家都可以嚟下。咁啊一個字正係啦，你會將身心靈咧會完完全全咁樣釋放晒。OK， 咁啊應該100零蚊一張飛啦。咁但係要上網早少少買啊。OK， 得唔得 ？OK， 咁啊要排隊㗎，係啦，要排緊隊。